每年嘅10月啦，就係美國嘅 ADHD 關注月啊，而喺香港咧，其實喺啱啱嘅10月都有一個 weekend 嘅活動啦，咁就係由香港成人專注力協會舉辦嘅，咁而今日咧亦都邀請到佢嘅創辦人 Amanda 霍彩寧小姐喺度，你好 Hello, Amanda 你好啊！見到你哋嘅活動咧，人頭湧湧，都知道其實喺香港 ADHD 都係有呢個需要去關注啦，咁亦都見到有啲藝人可能會出嚟同大家分享，都話自己可能係 ADHD。咁令到佢而家工作上都會遇到唔同嘅情況啦，咁令大家咧對 ADHD 又多咗嘅接觸或者想了解多啲啦。咁所以都問下 Amanda 啦，其實喺香港真係diagnose 咗 ADHD 嘅成年人其實多唔多嘅呢個比例數據上面？嗱，其實咁樣嘅，我俾咗一個國際嘅數據同埋一個比例嘅穩陣先啊嘛。咁基本上咧，即係響國際上邊啦，其實基本上講緊咧，即係全世界啦，可能細路仔有7% 嘅人口有咯，咁大人有2%。咁而香港咧之前咧，香港大學咧就俾咗一個 percentage 嘅，就係小朋友啦6.4%，成人2.5%嘅。但係你問咧，香港有冇正式嘅數據？我哋好努力咧，就想立法會抄出嚟啦，都係有好大個落差嘅。咁因為如果照計嗰個人口啦，跟翻香港人口早2年我哋推翻出嚟啦，其實如果跟2.5% 嘅話啦，係應該有15萬幾㗎。咁但係喺公立醫院嘅數據裏邊咧，佢哋講19歲以上係幾多啦？基本上係4位數字嘅啫，係唔夠5位數字嘅。咁去晒邊咧？但係佢哋細路仔即係19歲以下嗰啲小朋友嗰個 diagnosis 數咧，係去萬幾2萬嘅喎。哇！係啊，咁多係啦。咁去咗邊咧？咁其實呢一個咧都唔可以怪大家嘅，因為喺國際上邊咧個 DSM-5 啦，喺2013年咧先至定明有成人 ADHD 嘅。咁所以都係講緊10零年嘅時間啦。咁變咗可能咧好多唔同嘅專家佢哋讀嗰陣咧，可能就根本未有呢件事。咁變咗咧，亦都大家覺得大人啊好似冇乜嘢啦，同埋咧即係嗰個問題好似冇讀書咁大，就以為甚至乎我都遇過有啲嘅我哋嘅會員啦，佢哋話睇啲醫生話我大個咗冇㗎啦咁樣，咁又嗰啲咁嘅誤會啦，所以大家就以為 ADHD 成人之後冇，但係其實根據研究裏邊講啦，基本上有60%嘅細路仔嘅 ADHD symptoms 都會延續去到大個，就正如好似我自己咁咯。會唔會其實當中佢哋經歷緊嘅階段咧，即係揾到個方法自己去處理啦，或者係好似改善咗，可能係扮冇嘢啦，咁令到佢哋都以為呢啲嘅症狀都隨住年紀增長已經解決咗啦，咁就冇再去 check 或者冇再去繼續做啲後續嘅嘢咧。我諗我俾個例子，大家容易啲去了解嘅。外國專家都好中意形容 ADHD 嘅大腦就好似我哋冇戴眼鏡咁，專注唔到或者好似有啲嘢咧睇唔清楚，咁蒙蒙地咁樣啦，係咪？咁你就諗下啦，128度近視應該你都可以處理嘅，但係如果有啲人咧係8幾900度近視咧，就會出現唔同嘅問題噶啦。咁嗰啲問題咧，你係估唔到嘅。咁香港冇啲咁嘅數據，但係我哋之前咧都有同唔同國際嘅 ADHD Association 都有聯絡啦。咁亦都有唔同國際嘅嘉賓去關注周分享啦。其中一個嘉賓咧就幫英國嘅監獄做 research 嘅。佢哋咧基本上所有囚犯咧，佢哋都會做 ADHD 嘅 screening 嘅。咁而舊年睇翻咧喺倫敦佢哋其中一個監獄，你話80%幾嘅即係囚犯都有 ADHD 嘅。咁你諗下啦，成人喎，咁原來你睇唔到。你冇理到之後，佢哋嘅問題咧，原來呢啲係關 ADHD 事。咁我哋好多時咧有唔同嘅會員求助啦，例如係咩呢？有啲太太打嚟啦，咁需要求助原因係咩？佢老公碌爆晒啲卡。咁呢啲就係嗰啲衝動嘅行為咧。唔同學校你可能即係功課啊，或者老師會比較明顯去知道發生咩事。但係大個咗咧，大家都係以為可能你係咪個性格係咁樣啊？係咪你即係叫做中意買嘢即係咁？但係原來唔係㗎，去到最尾咧，原來揾翻呢啲都係 ADHD 嘅 symptoms。咁所以其實外國啦我哋都有唔同嘅外國嘅單位咧，佢哋都會做成人嘅嘢，甚至乎加拿大嘅 ADHD Association，佢哋有一個網站直情係 for ADHD workplace 添。咁歐盟嗰邊咧，我哋有啲嘅 coach 啦咁佢哋都會喺 workplace 裏邊咧，即係職場裏邊咧幫助大家。咁所以咧某程度上大家唔醒起或者唔為意咧，係因為大家唔識啫。當你知道咗原來有唔同嘅嘢，原來嗰個根本咧係可能嚟自 ADHD 嘅話，處理咗就爭好遠咯。咁我呢個都好重要。咁通常成人如果真係患有 ADHD，有咩嘅症狀？即係大家聽眾聽嘅時候，可能我有冇呢樣嘢都諗一諗咧，可以。係
啦，咁當然啦，就係好多時點解會誤診或者可能大家唔覺有問題啦，嗰啲嘢咧就好似好普通嘅。首先要講 ADHD 有3大嘅症狀啦，包括係咩唔專注啦，咁啊唔專注個部分裏邊細路仔你就可能覺得眼神眼細咁，其實大人都有嘅，自己唔夠瞓係咪？係啦，其實你唔夠瞓都好難專注，或者你有抑鬱，甚至乎啦，可能講緊咧你自己年紀年長啦，可能會唔會認知障礙等等都可能有啲相似嘅，或者你而家睇咁多手機，其實你都學到唔專注嘅，咁所以呢個部分係其中一樣嘢。另外咧就係 disorganized 啦，即係你唔能夠組織。咁細路仔成日都話可能唔見嘢啊，或者有書包執唔好咁，大人都會㗎嘛。我都識啲朋友，總之你同佢去是但一個地方，你都要提佢你有冇拎齊嘢。係啦，係拎3樣嘢就留1樣嘢。係啦，咁促進呢個世界經濟 OK。咁但係亦都真嘅，譬如其中一個就執屋。咁我哋今次關注週揾咗人執屋嘅，咁大家覺得點解會關事啊？其實咧，我問翻咧，即係執屋嗰啲專家，佢哋讀執屋呢啲課程嗰陣，竟然有一科係我哋 ADHD 嘅專家教嘅。因為呢個 disorganized 咧，其實係會影響嗰個執屋嘅部分噶嘛。我以前即係我細個都驚我教唔出嘅。咁原來咧就係嗰個部分，大家以為可能你性格或者你唔叻，但係其實呢個係一個問題。其實有啲似譬如囤積症啊，即係等等嘅朋友係類似嘅。呢個係唔識咯，同埋。因為 ADHD 部分咧，佢本身大腦前額葉嘅一啲嘅多巴胺嘅分泌嘅物質啦，佢哋本身係唔協調啊嘛，咁啊執行功能係出現咗問題噶嘛，咁所以呢個情況就係你唔執屋，咁以為好小事，但係我哋有啲 case 係可能係男人要同女人離婚啊，係因為咁混亂啊，係啦，或者可能兩性關係上面，你係咪唔愛我？你係咪唔尊重我？或者同佢傾偈嘅時候，你成日都唔聽我講嘢，咁點解好似？但係其實係 ADHD 嘅問題啦，咁所以呢啲都係一啲你估唔到嘅嘢。咁當然啦。最後另外一個就衝動啦，咁衝動嘅部分會有啲咩咧？就無端端爆鬧你啊，又或者咧可能頭先講係碌卡呢啲，咪就係啲衝動嘅行為咯。咁或者有一啲咧外國有研究講嘅啲衝動嘅性行為啦，咁所以啲年青人可能佢哋嗰個懷孕率比較高啲啊，等等嘅嘢。咁等等嘅嘢咧，其實你諗下呢啲部分好似好普通，但係如果係持續發生，由細個到大個都係咁，同埋咧好多人因為冇理解呢啲部分咧，佢將佢嘅人生擺錯位啊。即係如果你係有一啲咁樣嘅能力啊，即係你咁衝動，咁外國咧有啲人可能做譬如消防員啊，做一啲哇好刺激嘅嘢咧，其實佢工作幾好奇喎。但係好多人就唔知做咗文職喎，咁你就知道發生咩事啦。咁就老細啊辛苦，同事啊辛苦，佢自己嘅辛苦，同埋辛苦得嚟佢哋牽涉變成一啲情緒病。因為太大壓力啦，好似點解我做呢啲嘢都做唔好嘅咧，就開始怪自己啦，咁就鬧爆自己啦，衍生其他嘅問題。咁但係其實就算我知道呢3樣嘢可能喺我身上都會出現，可能我都係有ADHD，咁但係如果成人大個咗先至嚟關注嗰個作用又有幾大咧？嗱，其他人唔敢咁講啦，我自己係30幾歲先至發現嘅，係啦。你係點嘅情況底下？其實我嘅發現係點解我會做關注周或者做 awareness 咧？其實我都係得益者嚟嘅，我只係好唔覺意喺火車見到條職安健嘅影片，裏邊就問你係咪成日唔見嘢啊？係咪啲嘢你咁擠啊？等等嘅嘢啦。Yes，係啦，咁似我嘅，咁我就先知呢個世界上邊原來有個 terms 叫 ADHD， 咁我就再去揾資料咧，就發現咦我應該都係，咁我就再求醫，哇！咁我先至覺得我明白，同埋咁講啦，我係同自己和解啊，即係前半生做乜嘢啊，咁混亂，同埋咧即係咪自己咁渣？即係當然所有負面嘅同埋一啲低自尊嘢我齊晒啦咁但係處理完之後咧，咁我個治療過程咧，我都係一般病人會煩嘅，我都會做嘅。頭嗰2年咧，我又覺得好似冇乜特別嘢啊，咁停藥啦自己，通常都會㗎，係啦，所以我咩都試勻，見到佢差唔多啫，咁就又放棄啦。咁但係咧個問題係冇完全解決，因為最初係淨係藥物治療啫。咁但係咧我自己有開公司啦，咁我會好唔覺意 delete 咗我哋啲 share folder 啫嘛。咁所以作為老闆嘅我係只能夠 read，我係唔可以改嘅。OK， 大家都怕咗我啦。係啦，咁同埋同我老公嘅關係咧，我啲 careless mistake 你知，愛你就一日就 OK 啫。你幾年都係咁樣喎，成日都係咁。係啦，講極你都唔記得，咁好多無謂嘅即係一啲嘅爭拗咯。咁我真係好無辜啫。其實咧，我真係唔記得㗎。琴日發生嘅嘢，我今日全新嘅一日嚟㗎。有時好努力想記住都係冇辦法。係啦，咁
即我起碼我覺得唔得啦，我需要再認真地再去治療 ADHD。咁我第二次揾個醫生咧就正啦，正嘅原因係咩咧？第一件事佢即係自己都有 ADHD， 係啦。咁呢個世界上面最關心 ADHD 一定係自己有啦，係啦。咁所以佢除咗藥物之餘咧，佢仲會連埋認知行為治療。哇，真係爭好遠啦！因為你頭先講過啦 ，ADHD 係戴眼鏡咁咯，戴完眼鏡你有返學讀書喎，咁你咪識得用你自己咯，同埋你會更加明白原來之前嘅問題係乜，依家嘅問題係乜。當你調整完之後咧，我會覺得我嘅人生好好多，同埋我都同醫生講，我好多謝佢，我令到我人生勇敢咗好多。係，因為第一步就首先要面對啦，好重要啊呢個部分。係啊，頭先講緊大人嗰部分啦，即係好似你咁，你都話30幾歲就發現自己有 ADHD 啦，咁亦都去嘗試去經過一個過程啦，去治療啊，或者去改善呢個問題啦。咁但係你話出現喺小朋友嗰個數據係多好多㗎嘛？其實講真係我身邊我都係家長啦，咁有時傾開偈同啲家長我個仔又有啊，我個女都有，其實好 casual 㗎咋。佢哋考試咧就要訓練多啲咯，其他時間俾佢放鬆啲啦，又或者甚至乎學校咧會有一個班係嗰班係 SEN 嘅小朋友嘅一班嚟嘅。咁有啲小朋友因為ADHD 嘅問題可能有食藥啦，佢話因為佢喺嗰個班度咧，大家個程度都好相近，所以個小朋友翻屋企同媽咪講話，我唔想食藥，因為我融入唔到嗰一班啊，即係有啲倒翻轉。但係呢一個都係某程度係一種包容嚟嘅，因為大家都好明白對方啦。咁但係喺小朋友嘅角度，真係知道咗呢個問題啦。咁佢哋嘅治療嘅方式又有啲咩嘢咧？又話而家手機睇多啲又會變 ADHD，咁係咪又真係咁嘅咧？首先我要 clarify 先啦嚇，睇多手機咧係唔會變咗做 ADHD 嘅，因為呢個同基因有啲關係嘅。即係譬如我有 check 我自己 DNA 啦，係有 ADHD 嘅 DNA 嘅。咁所以咧，即係佢一個我成日都話行為相似，但可能佢本身未必真係 ADHD 嘅。咁呢個要講清楚啲先。係啊，因為坊間成日都話睇得多咧就冇專注力，冇專注力咧就會變咗 ADHD 噶啦。兩樣嘢嚟嘅，推論到咁樣㗎嘛。你可以同樣地都係唔專心，但係你唔一定係有 ADHD 嘅。即係既然我要講得好清楚啊，大家唔好誤解啊。OK， 千祈唔好誤解呢個係誤嚟嘅。因為研究上面講係真係冇一個 100% 嘅 definition 嘅。即係有啲可能係環境污染啦，我哋年紀大生仔啦，或者可能你BB 出世嗰陣嘅頭部可能撞擊等等唔同嘅嘢都有可能嘅。咁同基因好有密切嘅關係。係嘅，係嘅。所以呢個我一定要 clarify 先。係。咁同埋咧細路仔啦，即係點樣要處理？同埋我哋好多時好心痛啊，因為我哋係做 whole life 嘅，即係我由細路仔至到成人，長者嘅 ADHD 人喺外國都講嘅。咁睇細路仔呢個部分裏邊，家長 open mind 咧，其實佢好似等佢知道學習佢個 user manual 啫嘛。咁但係好多家長逃避，咁變咗咧小朋友一來就唔知做咩啦，又俾人鬧啦，或者有唔同嘅原因啦。同埋好重要係咩？我哋發現咧，佢就用咗太多時間去解決嘅 ADHD 問題，而佢嘅個人成長一啲素質部分就冇去處理啦。咁然之後，因為我有睇大個嘅 case 噶嘛。大個咗啦，佢哋要呢啲問題帶到落去佢自己家庭度，佢哋係冇處理，或者呢啲問題應該 suppose 細個處理。我俾個例子你，我有一個媽咪嚟揾我幫手啦，咁佢就話佢個小朋友用小朋友呢個字啦嚇，咁佢就話佢係淨係唔專注嘅啫，因為 ADHD 有 hyper 同埋有淨係唔專注。咁咧佢話佢咧個女係一日得18個鐘嘅啫，我話點解啊？然後24個鐘嘅噃，佢就話啦，咁佢就咪咪摸摸嘅，咁所以就摸到咧得翻18個鐘，咁佢就好叻嘅，其實。讀書係讀到，其實佢原來30歲噶啦，佢喺哈佛讀英文嘅，咁大家覺得 OK 啊，冇問題啊咁，但係佢阿媽就話啦，佢冇拍過拖啦，佢嘅自理能力有問題嘅，咁佢就真係好擔心啊，嫁唔出啦，同埋因為佢嘅人生所有嘅事，驚嫁唔出，係其一啦。但係佢有講過，譬如話佢，譬如女仔出街，你一成粒鐘整靚自己啦，其實你都 OK 幾靚啦。佢嗰個頭又唔知梳成點啊，等你係估唔到好多好基本嘅做人嘅 function 係冇咗嘅，因為佢將所有100% 嘅時間落去讀書，同埋佢個太太講啦，佢話佢老公其實幾歲已經知道個女係有 ADHD，但係6歲之後先可以diagnose係嘛？係，但係總之10歲之前啦，但係佢係冇正視同埋冇俾佢好認真地接受相關嘅治療，咁所以拖到30歲啦。咁當然最後尾佢去外國嘅，咁就包容多啲啦，係咪？咁但係呢個問題就係，我成日都同你家長講，你細個你越能夠當一件好普通嘅事情去處理咗佢嘅技能、佢嘅能力，佢先可以帶到
到大個。如果唔係咧，我哋啲 case 真係佢可能又自己有小朋友啦，跟住佢另外一半又喺度點啊 ADHD 嘅男人係咪咁樣㗎？佢個問題其實好多時，如果細個早啲教就爭好遠。咁所以細個點解要處理啦？係，但係就真係要6歲先至可以評估同埋開始處理。嗱咁樣講嘅，6歲係大部分嘅醫生都會覺得同埋即係 definition 咯。但係即係譬如我頭先講我自己個醫生，佢本身都係 ADHD 嘅醫生，佢都話咯，有啲真係喺我肚裏邊係咁硬㗎喎，已經 feel 到。係啦，1-2歲都係。咁我成日都講，佢就算係咪 diagnose 都好，其實最主要係藥物啫嘛。除藥物以外，你係咪可以用翻嗰套嘅 user manual 去訓練咧？係，即係好多 training 嘅嘢其實可以做嘅，又或者幫佢揾到佢嘅方法去處理佢嘅問題，都係好緊要。咁一早啲幫佢開始到，即係可能由返學開始已經見到佢，哇！寫字寫幾粒鐘，寫過幾隻字，一開始第一筆已經望住第二度啊，隻手喺度搲緊嘢，你已經開始 sense 到一啲喺呢個時候可以早期介入啊！我哋話都可以幫到佢哋手啊嘛。同埋我覺得咧，好多時咧係大家對呢啲嘅即係事情有太多固有概念啫。咁我俾一個例子就係，譬如簡單，你而家你唔會歧視或者覺得自己好奇怪，自己戴眼鏡㗎嘛？係咪？咁好普通啦，係咪？咁其實喺平機會呢個 definition 咧，其實近視都係殘疾嘅一種嚟嘅。咁你話吓？咁好似好普通啫喎？係，因為你好方便，你可以訂到眼鏡，周圍隨便都有一間嘅即係驗眼師去幫你驗眼，係咪？咁 ADHD 嘅情況都一樣，其實係大腦一個障礙嚟㗎嘛。咁當你好清晰了解，跟住然之後你可能配翻啱眼鏡，即係就藥物啦，或者認知行為治療，其實就係好普通嘅一樣嘢。但係大家就好似接受唔到個小朋友喐嚟喐去，但其實我話你不如諗翻轉頭啊，其實佢係好正常㗎噃，即係正如馬騮要走嚟走去，魚要游水一樣。咁你係一路用咗你個概念去諗個小朋友，所以你覺得佢有問題，但其實你跟翻佢個 flow 啦，例如頭先你講啦，走嚟走去啊，或者做一個字好悶，因為真係好悶啊嘛，即係真嘅。係啦，咁譬如我自己要做 PowerPoint 等等嘅嘢咧，我一定要好多顏色嘅，我要喐嘅啲 animation，咁我用嗰啲咪氹我自己慢慢做咯。咁呢個係方法，所以我成日話 ADHD 咧有到好處就係咩咧？其實對比咁多 SEN 嚇，香港叫 SEN，其實咧有專家講係最容易 manage 嘅，係因為係執行功能比較多，咁變咗咧，只要你揾啱嘅系統啦，揾啱工具啦，就翻佢嗰個 user manual 啦，其實佢哋可以 function 得自己好好嘅。係，所以家長聽到呢度可以定啲嚟，有方法解決嘅，亦都希望今晚 Amanda 嘅分享啦，都令到大家對 ADHD 有多啲嘅了解，亦都係可以及時揾個方法去處理，無論大人又好，小朋友都好，都總有方法幫到大家嘅。多謝晒 Amanda。Thank you。